多佢出邊咯。係咯，新大樓靚啊！我上次都唔多，新有啲我都係，你又 book 唔到場，係啊，出邊好難。好難多，得㗎，即係大街啊，空嗰啲。好。啱啱一個咯，所以就咦啱啱知道佢哋有比賽，點樣可以參加？呢兩個我睇搞個運商定係運商嘅，我有個運商，不過係10月尾，10月或者10月尾，因為8月尾就中級，就星期5多班嘅，咁但係咧到10月尾咧就有個中級單打，同埋交叉係唔係仲有個嘅，有兩個比賽就諗住，一個中級單打，一個就係運商或者運商。幾百蚊幾個卡，幾廿台嘅，有機會抽籤，有機會抽籤。我睇我未中嗰個全美商人唔同，嗰個全美商人唔同。即係話俾你聽，女士仲有個。你睇翻條碼。你整咩機啊？best 又係你，邊睇又係你，幾樣又係你，skin 又係你。師傅嗰個手腕好長。師傅嗰個師自己都唔知啊，死死嚟。我上次我哋星期幾我講會咧，好啊，即係啱啱大家都係我對一個打咧，都係睇到。唔係㗎，我哋而家簽嗰啲咧，真係要需要先嚟打一場，揾個男設計百幾人啦。唔係，師傅嗰啲好係啊，陳師傅，哇，好好手法啊！教下喎。老人家㗎嘛，教下我哋乖走。你使唔抽先？你打多啲。你下個星期一。我一開波就飛落去。仲未定。你要試。因為我下個禮拜一有得打多啲，係啦。我上牛哥傾下睇，咁就報道。但佢發個卡比較大，驚啊！啱啱遮咗我想睇下佢個女婿。聽我啲學生啊，聽我啲師兄講啊。我識嗰啲嗰個唔會係啊，70後，但邊個係嗰陣時啲人啲我學師嗰時啲人講，真係真係講完嘢，你殺嘅波咧停太長。係啊，有陣時但係點解停咧？因為仲拖唔拖夠節奏就拍。唔係咧，第二個就係你冇做好嗰個咩動作嗰個動作。你拖板你拖板係點拖嘅拖板幫我睇。唔係拖停嗰啲。可能太重。你睇住個 cam，定一定。所以就要齋波平咯。夠力。係用臂力多過。如果你後面用翻或者咁後生可以跳傘啊嘛40幾啊！我都可以跳傘啦，你唔得，見唔到跳傘啊嘛嚇，跳傘一波知冇都知㗎嘛，聽我就講唔到。我精手都有嘅。
海綿飯，海綿。有威！等我嗰邊有啊！有我哋啊！有我哋啊！有電話，好啊，你打。你留喺度咪打，打過嚟咯，過咯。睇你幾多個咯？你打。今日你睇波咩？嚇？今日睇波咩？係啊，今日睇波真係冇得落去打。應該可以，唔係多咗個場啊！今日。咪3個場，我預翻咁上下人。係咩？咪有時我星期一都有得打。如果冇星期一咪打星期3咯。咁好力嘅你而家，咁鬼大力嘅，佢嗰時咁大力嘅。仲好多電啊佢。即係你而家打鬼波咧。有電啊嘛，1個鐘頭又冇電啊。47分鐘啊。仲啊！柴灣，我肯定海角7號。咁咪好咯。佢打呢波都幾生鬼啊！你個好手法喎。我師傅。咩知啊？跟你學下咋。所以就下個禮拜1有冇喺度學下嘢嘅？我街同埋我人去㗎啦，仔嚟嘅你帶埋我真係唔得。嚇？嗰個係亨魚。咩嘢我攞棒？梗係啦，我亨魚嘅聽唔到啊！我師姐話我亨魚。我俾佢嘅打大送。係啊，咁都俾你。好嘅，我細哥勁啊！咁你有冇就話冇喎，你係嫁俾佢個亨魚啊！咁你會即刻表現？我坐呢度，佢亨魚同我隔離，佢係坐喺佢亨魚隔離，咁梗係嫁俾亨魚。咁你老公有冇即刻執翻俾你？冇啊，就係。我袋。你踢下隻腳啊嘛！你踢下隻腳啊嘛！嗰陣時係食喺頭啫，人哋話嘅。一個金牌。我亨魚對我好嘅，你唔知嘅啫。嚇唔係㗎，印錢印勾唔到嘅，等下啲假象嚟嗰啲，翻嚟就都有個圈，喂咁樣啊，啊，今晚追翻係嘛？星期一有做啊有做啊。點解紅頭咧？食飯啊！食飯點解紅頭啊？